個3個位個貓係。你自己帶去冇得，呢度冇㗎，邊度冇啊？咩天使得得 B 啊？係我要天線得得 B。呢度。香港95蚊啊！即係點啊？呢度79啊？係喎，我差唔多啦。冇啊，好似冇立布布。呢隻有冇啊？未有貨飛睇啫嘛。嗯？電話食過邊度？呢啲又係冇嘅。有啲先佢中意呢個咯。咦，我奶奶係咪要呢啲啊？呢個咩嚟㗎？我個仔咧話要我買隻咁大嘅俾佢。我呢個係杯嚟㗎。我話擺去邊？呢個幾錢啊，大佬？咩嚟㗎呢？你買咗呢個唔買跳繩㗎啦，你自己諗啊。嚇？哇！呢個可以一 set 咁樣買添咁。好啊，開始啊！佢哋開緊呢個盲盒。盲盒。佢話想要淺黃色，你想要邊隻色啊？天使得得 B。你要咩色啊？綠色。綠色啊！表姐話要淺黃色。冇啊，我驚。即係佢，如果你兩個收中，大家嗰個咪交換咪得咯，仲好啦。哦，都好。粉紅色幾靚啊！星面嗰隻啊！你唔好拆佢哋嗰隻。波波仲要拼，我哋拆咁耐啊，阿叔。好啦，拆咗佢，咪寫俾你睇。紫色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姨媽覺得紫色好靚喎。佢中意綠色。咁你拆埋佢啦，波波。紫色好靚啊！你嗰個中意粉紅紫色㗎，你唔好以為啊，表姐。唔得啊！呢個。哇，好靚喎！哎呀，好靚啊！淺紫色嘅佢嗰隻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得意喎！邊度？開始，1、2、3，開始，好緊張啊！我要邊個啊？小學要氣球嗰個啊？咩嚟㗎？呢個藍色。咩咖啡喎？哎呀，黑色啊！哎呀，一樣嘅。哎呀，大鑊啦！揀中兩個一樣㗎，但係你個數量唔一樣㗎。喂，我哋俾波波抽，波波個手。不過佢好多，我都係中意買都幾靚買㗎啦，99蚊好過買嗰個嘢啦，係咯，咁而家買咗啲咩你哋買？黑色有黑色，全部都黑色㗎。喺香港好多碎濕濕嗰啲啊！我覺得呢個好硬嘅，呢個可以任出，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。我哋嘅目標就係呢一個。呢個好重喎，呢個。但係我哋唔小心抽咗2個呢個。呢個有啲重。咁你試下呢個啦。小心掉落地喎，你哋望住喎。係咁味嘅咩？係啊。紫色喎你。啡色喎。佢就係想要紫色啊。紫色好靚喎。攞出嚟啦。唔係啊，係嗰個啊嘛。啡色啊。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算啦，抽手啊。3仔啊。啡色都好啊，起碼唔係又係藍色。佢哋全部都係呢個。士多啤梨紅色嘅，哦都好靚啊呢隻，有冇？得2個，係2個喎，應該有3個喎。OK，而家。
嘅，不如俾我試。得好嘅。哇！即刻焗㗎呢啲食。我怎么知道？再来一盒。不要了，不好吃。不好吃才吃。哇！呢啲漢堡包。哇！呢啲感覺上好似好新鮮嘅葡撻。哇！超市入邊有呢啲咁樣嘅熟食檔喎，嗰邊都有喎。呢度有呢啲即刻斬嘅嘢食，你睇下過嚟都。哇！即刻食呢啲片皮炒片。係咯，好似好好味喎！幾多錢啊？咁樣賣？哦，呢個價錢。北京烤鴨，有嗰啲乳豬嗰啲。哇！家姐有呢啲喎，好似好好味喎，係咪？咁樣有呢啲串燒賣，係咪即烤？我而家哇，好正啊！一样的 box。哇！呢啲好正喎，家姐你睇，要唔要啊？包2串好嘛？今晚先食燒烤。但係呢個抵食喎，呢個係賣呢啲包呢啲，好正喎。啊，有機會。我唔得。有機會啦。夾出界。你唔好揈佢啦，唔使揈㗎呢啲。入邊仲有好多嘢夾㗎，點你一定要夾啲食啊？爭少少。我哋爭啲夾到啊！咁炮係啦，啱啦，夾多一次就得㗎啦。哇！咁犀利嘅你！
夾咁大個袋啊你！哇！就嚟得啦個窿魚啊！好啦，好靚喎真係呢個袋。應該就嚟得咯喎。咦？似乎有機會喎。哇！哎呀，爭少少啊！但係你都要夾翻一樣。哦，好啦。平下爪，左右係啊。哎呀！對面嗰個咧？對面嗰個唔得㗎。哦，好啦。我夾過一次啦，擺喺個魚位啊。哦。咁你平下個爪啦，左右。唔得㗎，唔可以平㗎。我頭先冇平嘅，爭啲跌咗落去啊！你啱上咁咯，4個位，3個啊！我個平咗。你試下夾隻肉桂狗。唔得啊！我要夾。哦，好啦。誒，就嚟得咯喎，再夾。試下夾佢個尾巴。唔得㗎，夾佢尾巴。哎呀，咁都唔得，哇咁勁嘅你！我都冇做過。係寶夾啊！係啊。夾到啊！喺邊啊？哎呀，係咪唔得㗎？夾到咁黑。哎呀，我覺得你直接夾。爸爸，頭先我夾呢隻嘢一下就冇夾咗。咦，寶夾噃，爹哋。哎呀！好吃啊！哇！對面嗰個會唔會易啲？對面嗰個好似易啲。點解你唔夾對面嗰個？根本唔得㗎。你都冇夾好個位。
係啊，左邊右邊嗰個易夾啲嘅。誒就嚟得啦，夾前面，唔好夾後邊啦，夾呢度。係啊，夾係啊係啊。啊，2下就搞掂咗。你嚟緊麥呢啲係咪啊？所以你同佢溫幾時麥啊？哇！喂，唔好擺手去啊！一陣間佢以為你攞佢出嚟。家姐呢只係咪大抖音大嗌嗰隻老鼠啊？有得賣喎，唔係呢隻，好似4800喎，嗰隻啊，嗰隻話唔係，嗰隻係嗰啲叫。佢哇！佢真係就嚟出到嚟啦，好恐怖啊！佢咧係。哇！佢真係好哇，好誇張啊！呢隻嘢佢擒得兩。呢間係咩啊？係。唔係啊，姐姐等一陣先。你買咗個咩麵包啊 ？OK。快啲去啦！我哋正辦公室嚟嘅。正版嘅喎呢間。啊！你真係好討厭喎你。俾錢入去嘅應該。佢撩佢玩啊！哎，好得意啊！乜嘢啊？邊隻啊？松鼠嚟㗎，松鼠喎。哇！呢個瞓咗喺個貓沙兜度瞓覺都咁搞笑嘅咁樣。